食咩啊屎婆？食屎啦啦婆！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！屎婆！走啊！唔好同佢嘈啊！唔好同佢嘈，我都唔出聲啦，唔好同佢嘈，唔好同佢嘈。食屎啊你！入機啊你！抄你快快脆抄幾耐啊？寫個機一字寫成個鐘，你黐咗線啊！喂，你抄牌唔識抄啊？使唔使我教你抄啊？食到黐線嘅，發癲嘅死佬啊！食屎啊你家下！抄牌真係咁樣抄啊？啊，浪費納稅人嘅錢啊！你幾錢一個月啊？啊，死佬！冇柒嘅話抄，喂，我飛咗車咪算啦，咪抄咗咪。喂，老實講，捉抄冇咁勤力㗎你，你個抄牌咁叻嘅，捉抄你要匿埋一邊啊，死佬！捉抄你會自己唔閃啊！成日都交通意外，成日有事發生，你唔死佬會做嘢，食屎啊你！黐線嘅，啊你抄牌抄成半個鐘啊，癲㗎你！浪費納稅人啲錢，你有錢你話想唔鏟你㗎啦！屌你媽我救命啊！我要去瑪麗醫院啊！死佬！你食屎啊！你睇你屋企人有錢你點啊嗱？攞嚟啦死佬！擺喺度啦！擺喺度啦死佬！識行識掂㗎！故意，我實寫去你投訴你，擺低！你冷靜啲啊嗱！我第一次警告你啊！我第二次警告你啊，死佬！唔使驚啊！成村喺度做證啊！你唔使驚啊！做證，放心，有我哋做證。食屎啊！你真係玩啊！好啊，過嚟啦！車唔係我阻時間，係你兩個阻時間㗎嚇。係啦，你啊！成街證人喺度。冇錯，你唔使驚。我點知你邊個叫快啲啫嘛？我中意做證人啊！吹啊！做啦！你去投訴人啦，咁啊做咩啊？投訴。冇所謂，你幫證人。如果我而家睇死啫嘛，最叻你而家喺度，停喺度。食屎啊你！得閒冇事做。快啲抄啫嘛！我冇嘢好嘛，我時間。發神經嘅抄牌抄半個鐘啊！我睇下個鐘我抄牌抄半個鐘，你唔知我係做緊呢個啫。如果綠燈嘅人過馬路嘅嗰度，仲係違例嗰度轉右啊！